咁大個魚，歡迎收睇雞飛談面嘅第4集。今集咧，上集原來未整好個鑽石，而家整。同我先啦，整到隻雙爆倉爆藥。同埋今日我哋要睇石頭機，咁同埋地獄門。我有黐圖但種到鑽石，鑽石係咪種到嘅？其實因為種唔出嚟。咁就咪我哋咧就整地獄。呢度。打火機，有冇鐵？我唔知入去又好啊。呢算倒出嚟，4粒，倒唔到啊4粒，大佬要點倒？倒4粒。你流出嚟啊！咁我先啊，整大咗啦。或者呢個實實點做應該冇人識整㗎。好，地。條唔係咁整嘅咩？我哋入門咧。呢一度擠咗放下界生蛋糕，咩嚟㗎？咁食完點返嚟？研究下先。咩嚟㗎？啲人好唔清楚。好似乜嘢都係蛋糕啊！好似好神奇啊！好麻煩，蛋糕會用到奶同埋雞蛋。小乜都唔知點攞啊！暫時嚴重真係合唔到嚟講，所以而家都唔知要點搞。啲牛奶根本都唔知點攞。呢個點好啊？咦，牛種子應該可以種出嚟。皮革。飲水啊！呢個簡單，呢個
但係呢個小蜜月點搞？真係齋考種子啊！真係冇種子，根本就種子。睇下小蜜種子先，點攞？冇去斬咯，都唔好難整嘅。硬嘅位啊，冇啫。但係我哋冇事。咦，樹葉曬乾咗都可以變，但要係呢隻花。我最意係不得不說方面，真係撈晒。整多啲，我唔係好夠用咯，我覺得。喺度諗點解零零舍舍會多咗一嚿？耍晒先啲樹葉。嗰個啲要出樹葉，咁就攞晒啦。好咗，我要摘，食好咗。咁樣2粒金。2粒金，我直接抌粒金下來。做啥事？錯，留返啲小嘅種子，好難攞。骨粉翻真係我哋食得。都差唔多。嗰種啊，咁油嗰種之後揀什麼？
咁樣釣魚缸，我講釣魚，我真係估唔起返卡啦要釣魚，同埋因為舊版冇釣魚咩卡。咩魚嚟㗎？好多都冇聽過，冇人話。釣到啦，咁然之後攞落去燒，然之後熟咗攞去曬。咁我咁上面做乜同事啦？咁首先啦，你都知要搞呢個紅衫我已經揾到啦，咁先整得沙士啲血有嘅。咁樣就合到個圖噶啦。好，咁然之後擺入去用，佢要參數，唔知點搞呢個參數。哦，殺加水。呢度加水。仲有銅啊！都仲有個同事咁做，唔係整嘅。有啲樹木始終唔到住。我買咗佢皮搞係得㗎啦。佢雙皮鞋喺度嘅。哇！咁樣仲快，真係要骨粉。咁仲多隻。再釣啊！而家咁。都咁鬼多垃圾嘅，無線兜都有。不通話先，bắt唔到嘅。我機場如果唔得多錢，都算啦，唔緊要。頭先唔係泥頭，喺上面整得個，好仲兩樖咁似，一樖，仲有特隻歐人歐，同事。終於
要做乜睇下先？今次要中嘅呢個都比較搞笑啊！好似係成就書，甜圈書，我都唔知點解。咁就再中。6、7、8，出來笑，咁用個咁靚嘅種子就整到糖，種子係上手，得嚟應該。收快先，點解要呢個火把咧？應該好多好多嘢，我應該整個拉杆仲好啲，用拉杆好啲。冇觀眾好多嘢做乜？沒有。主要咧，其實就係咁，成日亂漏嘢咧落去咧，搞到擺嘢好麻煩，就想解決呢個。搞掂，好麻煩啊！合嘢咧，其實就係咗佢啦。好，我唔想。穩定，咩意思？做乜啱啱會執到牛肉嘅？即係嗰隻牛死咗啦！唔係啊嘛？算啦，唔明啦。咁死法㗎？
今集就係咪已經合埋最尾嗰棵樹先？算啦，今集片就喺度，下集繼續落去啦。下集見，拜拜，姐就越來越遠。